開心家天下。Are you all ready？ 開心家天下，娛樂無窮。好啦，咁我哋咧頭先喺12點之前呢，就預告過，我哋今日咧會有即係幾位嘉賓嚟到啦。我見到阿 Bingo 你個樣特別開心，特別寬容嘅，因為見到靚女啊嘛。唔係嘅，其實係嘅，其實，但係唔係淨係靚女咁簡單嘅，即係唔係靚女咁簡單。係，因為其實我呢排有做 gym 啦，咁啊嚟緊開始打拳啦，咁我見到呢位好健碩嘅朋友仔，我見到哇，我嚮往嘅身形出現咗啦。你做乜淨係即係特登去到港男嗰個啫？其實你根本就係此地無銀緊啦，好明顯。嗱，咁嘅咧，我哋頭先咧，即係亦都要喺度再一次介紹啦嘛。今日咧，我哋上嚟嘅幾位嘉賓咧，包括有好土陳志健啦，亦都有咧就係傅嘉莉喺度嘅。Hello，大家好。頭先阿 Kelly 話，即係你今次係第一次嚟我哋電台啊嘛？係啊係啊，好開心。即係其實以前因為可能做 model 比較多啲，所以就少啲去到做即係電台訪問啊。係咁啊，今次第一次嚟到即係新城啦。咁啊，多謝你先啦，因為咧即係其實我知道咧今晚即係其實唔係今晚，係過往呢2個零禮拜咧，大家晚晚都係差唔多晚晚嘅時候咧，都見到咧佢哋2個噶啦，因為咧就係做緊張寶仔呢一個嘅劇集啦。係。咁啊，Bingo 你都有陣時有睇下喎，我知道。有陣時真係。如果早收嘅話，就一定翻去睇睇啦，因為今次個製作又大啦，陣容又鼎盛啦，即係佢淨係用嗰啲效果，我冇記錯，用咗投資成3000萬去做嗰啲嘅特效啊嘛，我冇記錯數字。係正確。咁所以其實見到哇，其實係多嘢睇咗好多，即係因為你平時以往咧，你未必會睇到咁多嘅可能嗰啲叫特技啊上面嘅東西出現啦。咁所以其實今次對於我作為一個嘅觀眾嚟講係好新穎嘅睇落去，同埋加上就係好多即係海上面嘅場面啦，亦都係。咁其實之前呢，我哋喺節目上面亦都訪問咗阿陳凱琳啦，咁啊亦都訪問咗洪永城啦，即係知道佢哋拍嘅時候呢都幾辛苦，因為佢哋拍嘅時候呢，除咗話要融入嘅角色之外，要有好多幻想喺入邊啊，因為要配合翻個製作啊嘛。咁你其實你實際上你未必會見到嗰啲嘢噶嘛，你就要去諗出嚟噶嘛。你哋自己做嘅時候會唔會都會喺辛苦少少咧？喺呢一方面就。其實我諗打海度嗰一 part 咧，船戰嗰一 part 其實係有一啲嘢要諗一諗，因為喺我哋其實喺即係 TVB4 廠嗰度搭起船啦，咁其實有啲 animation 就要大家去夾，就喂突然間砰呢個炮彈中咯，隻船大家個反應其實要好一致啦。但係其實去到反而去到無錫嘅時候會好啲，無錫因為佢真係有隻船。跟住之後佢啲爆破真係真嘅爆破，再加 CG， 咁所以嗰一段時間就會容易做啲咯。咁喺前段我諗打嘅時候就會要諗一諗，咦，我哋支箭究竟射過去嘅時候幾耐會到對方隻船呢？因為尋日嗰集就啱啱講到同第一次同阿張寶仔打，咁啊支箭要射落去，即係一個火箭射落隻船度，究竟有幾長距離？跟住問一問導演，你預3-4秒咯，哦，3-4秒其實都幾長嗰個距離，所以其實都好多幻想喺裏面。係啊，咁但係其實即係裡面嘅戲，其實應該咁講就係因為我哋即係我同阿嘉莉啦，咁其實阿夏蟬同阿小虎個角色其實都會黐住好多阿貝勒爺、阿展鵬，咁啊其實喺展鵬就帶咗我哋做咗好多一啲叫做戲內戲外嘅，即係點樣去融入個角色咯。咁所以其實我諗喺慢慢製作或者做下嘅時候，大家都有合拍，同埋大家都會慢慢會開始會入到個戲軌啊，係咪啊 Kelly？其實有一幕咧，我好深刻嘅，咁就講即係我有少少透劇啦，咁就講其實尾段嘅時候，阿志健就會同阿成昌哥咧就會打過嘅，咁嗰一幕咧就係喺嗰個天池山，係啦，天池山嗰度打，咁啊後期我哋都要翻去四廠咧，喺一個搭咗一個綠幕嘅高台咁樣樣，就拍翻話阿小虎同埋成昌哥碌咗落山，咁啊當中仲要係好多 close up 同對白，因為其實喺外景嘅時候可能係遠景都拍到，但係 close up 可能都要翻去廠會比較清晰啲，哇好難拍，即係嗰一刻我就要諗翻我之前喺天池山嘅時候，我望住個情景，見到一個同我出生入死，即係貝勒爺同阿志健係喺我劇中係一個即係3個係非常之緊密嘅一個關係，咁所以嗰種嘅肉緊，嗰種嘅傷心，嗰種嘅驚，即係原來就要翻嚟係望住一個完全冇嘅人，再做多次，仲要係包括有喊啦，有嗌啦，即係有時可能單望下一啲情景都容易觸摸到，但係要諗翻嗰種情緒出翻嚟連接到，我覺得對於係一個新演員都係一個幾好
好嘅挑戰同嘗試。咁佢好犀利㗎啦，大家要留意下，好勁嘅佢。唔係，子健好犀利，子健好犀利。其實真係要講翻係3個一齊拍攝呢5個零6個月，建立咗個關係係幫到成套戲。即係當我到子健去即係遇到咁大件事嘅時候，我嗰種情緒嗰種嘅喊，我都冇諗過原來我個爆發力咁強。係啊，即係嗰一場我翻到去同阿貝勒爺講話子健出事嘅時候，哇！嗰種嘅情緒我而家都記得，我點樣即係我都冇諗過係點樣做出嚟，但係即係喺呢段期間大家儲落嚟嘅感情咯，建立咗好多關係，因為真係個時間都大概半年啦。咁其實日日都對住嘅，其實算好長喎，因為即係一般嚟講都唔會係去到半年咁長噶嘛，係咯。係啊，都好長啦，其實同埋都幾得意，因為喺個過程上嗰其實。我哋又經歷咗幾個季節啦，我哋講由夏天拍到冬天，再拍翻到夏天，咁所以就即係阿貝勒爺有好多即係好多樣嘢，我哋發生咗可能喺橫店喺無錫，大家都即係成個 family 咁，因為其實朝見口晚見面，其實見得佢哋仲多過見屋企人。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劇，即係頭先都講咗啦，話拍得都係。有幾個即係唔同嘅季節喺度，咁所以其實都辛苦。但係咧，我想講一樣嘢咧，即係我最初嘅時候咧，我有去到睇咗咧，就係傅嘉莉去到入宮嗰一場嘅，我有睇到嗰集嘅。Okay. 跟住咧，我覺得其實佢做嗰個好單純啊，嗰個嘅係幾得意嘅，即係嗰個感覺。但係今次亦都係你自己第一次去到拍古裝劇啦，個感覺係點？當然要即係事先要問下監製啊或者編劇。即係古裝同時裝拍法係有啲咩唔同？但係今次其實佢都係比較想要輕鬆啲嘅，即係唔需要話太過喺即係嗰個對白上面太過文言化。咁對於我冇即係咁大嘅負擔。咁但係可能係啲眼神啊同埋個節奏感要比較注意咯。咁所以先前有少少安排，就想自己係入宮嗰陣時個性格同我之後會有少少變化，即係希望係入宮前真係可以係哇，即係未見過，完全唔知個出邊世界係會咁，或者人際關係係可以複雜化。咁但係之後可能遇過好多事啦，又俾人哋誤會啊、追殺啊，又誤會佢殺咗阿福祥啊。咁貝勒爺再救我之後，我個性格有少少變，咁我就想有少少咁嘅安排咁咯。咁其實頭先咧，即係阿子健同埋阿 Kelly 都講話，即係喺呢一個嘅拍攝上面，另外一個好緊扣住佢哋嘅就係貝勒爺啦。咁都要問下貝勒爺，即係你覺得阿 Kelly 同埋阿子健佢哋做成點樣先？我突然間又穿越出嚟喎，係啊，係嘛？我哋個穿越劇嚟噶嘛？阿子文你好，喂，早晨，咁啊梗係好啦，因為 Kelly 同埋阿子健都係第一次拍清裝啦。咁其實我覺得因為有佢哋而產生到貝勒爺個角色會更加鮮明咯。因為佢哋新拍清裝戲，咁俾我好多嘅衝擊啊！咁變咗我可以大家溝通會更加好，即係如果譬如你話我哋嗰個宮廷線裏邊都有好多阿昌哥啊，同埋阿劉老師噶嘛，阿心子嗰啲，佢哋太過資深啦，咁變咗可能嗰個火花會有嘅，但係嗰個衝擊會冇咁大，同埋我同佢哋嘅交流咧，係大家睇咁多集嚟講，都係覺得我自己好滿意啊！貝勒爺都好睇住佢哋啊！但係貝勒爺你自己喺拍攝上面有冇啲咩嘅趣事可以分享下咧？即係喺呢幾個月裏邊，即係咁長時間拍攝裏邊啊！其實反而係我自己投放咗好多自己嘅嘢落去咯，因為時裝劇我諗好多演員都可以擺到好多生活上面嘅嘢落去，咁但係清裝嘅古代戲呢，我諗大家應該係我接觸係比較少嘅，拍時裝啊啲比較多。咁今次我都投放咗好多場戲嘅設計啊，或者一啲擺位啊，同埋一個，因為我成日覺得。嗰個年代嘅人比較深度少少嘅，即係好多嘢唔會露面嘅，即係唔會我哋喂快啲啦，你想點啫？咁唔會咁，即係有啲內在啲嘢。咁呢套劇我都擺咗好多呢啲元素落去。係，我想問多少少阿展鵬啦，即係因為之前呢，我喺即係電台呢度啦，做另外一個節目嘅時候訪問過你，咁你就話當你去揣摩一個角色嘅時候呢，喺嗰幾個月呢，你就會變咗做嗰個角色嘅人嚟嘅，就算喺你嘅生活上面，今次會唔會都係咁樣呢？即係可能係平時收工之後，你都會繼續係貝勒爺咁樣行出嚟嘅咧？收工啊，都會噶少少啦，因為大家如果睇張寶仔嘅時候，係
我都鬧得幾行㗎。因為點解我咁記得咧？因為嗰次做訪問嘅時候，展鵬就話有一次拍下嘢，咁有個同事就話：哇，點解你講起咁黑人憎嘅咧？因為咁啱嗰陣時你所做嘅角色咧，係有少少嗰啲叫做嘴嚼嚼啊，嘴嚼嚼跳皮啊，係啦，咁所以你嗰期都會特別嘴嚼嚼嘅。係啊，今次都會繼續係咁樣。今次唔會，今次佢哋冇得還拖㗎啦。因為其實佢哋兩個都係即係喺個戲裏面都係要跟住佢㗎嘛。OK，好啦，嗱，不如咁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唞一唞先啊，轉頭翻嚟嘅時候咧，繼續有三位喺度啊。翻到嚟娛樂無窮啦，我覺得今日邀請佢哋嚟咧，除咗宣傳劇集之外咧，根本係益咗你，都係攞數晒啦，即係嗱，又有靚嘢睇啦，跟住咧又有一啲真係生活上面，譬如我而家去想減肥 keep fit 啊，練大隻啲咧，有幾位人版喺度啦。我覺得真係賺晒，真係成袋都係錢啊！不如咁樣先岔開少少問題啊，即係我問下阿 Otto 啊，你見到阿 Bingo 咁樣嘅身形嘅時候咧，我要除衫喎咁樣。即係你佢外套，除咗件外套，佢要練幾耐先可以練到你哋咁樣樣咧？其實真係好 depends on 勤唔勤力嘅啫。其實你見到之後，突然間擠一啲笑聲出嚟，我最勁個學生係3個月裡面落咗30磅。我等轉頭俾張相你睇下，佢啲腹肌齊過嘅。佢頭先喺節目嗰度講話，我輕咗8磅，輕咗8磅，好好㗎啦。做咗2個月，齋做 gym 啫，冇打拳。咁好叻㗎啦，已經。其實持之以恆啦，慢慢做啦。即係我哋唔得，即係唔要求你突然之間快得好緊，因為你好快你去做到一個停留期嘅時候咧，你好辛苦，可能你咳食再去做運動，但係你個磅數唔落咧，你會好辛苦。所以其實你慢慢要 tune 咯。即係我會選擇可能係一個禮拜你未俾一日自己放肆食多啲咯，平時食垃圾食物嘅我哋就會食清啲啦 light 啲，咁你個 style 你個 lifestyle 又會舒服啲。我會今日同你聯繫嘅。好啊，你打俾我。佢頭先好似阿 Sir 上身。子健，我想問下咧，嗱，即刻已經有學生去問嘢。點解我喺橫店都有跟你咧做下 gym 跑下步咧？點解我越嚟越肥嘅？嗰陣時喺橫店。你橫店你太開心，你諗下食都好緊要啊！喂，嗱，我跟你食嘅啫喎。唔係啊，本嚟有啲咩食你又食，跟住有邊個有嘢食，我哋又食。配辣嘢食神啊，原來係。唔係，我都係跟阿子善去食嘅。因為我平時嘅拍張寶仔嘅時候，大部分都係0530啊。係啊，好早。哇！跟住0330就開工㗎啦，係。會癲㗎喎，其實個人。好充實，哇！佢哋又開心。我哋女仔仲早啦。你個頭仲要。你去上海玩添啦。係啊。西湖。每一次佢哋輪流去山涌啊，輪流去翻嚟之後啊，幾好玩喎，影晒啲相翻嚟。但係我每日都要喺場地度拍緊戲。有少少唔係咁啊，充實嘅，即係佢哋就另外一種嘅充實咁樣樣啦。但係即係今次嗱，頭先都講咗啦，去唔同嘅地方嗰度拍啦，其實喺邊一度你覺得係即係可能嗰個嘅要真係花多啲嘅時間去到適應咧？因為其實都好似冬天嘅時候，你哋都係要拍噶嘛，同埋咁我哋當中就去咗橫店同埋無錫啦。咁其實當中喺嗰個故宮，即係喺橫店個影城嘅時候咧，我係好開心嘅，即係覺得哇好置身，因為我哋之前喺香港拍嘅時候，可能係只係一個房啊，但係當你真係去到一個橫店個影城嘅時候，你好似真係置身喺一個故宮，咁所以就會覺得好靚啦，同埋你會覺得好容易入戲，但係就 surprisingly 原來係收音會有問題咯，因為佢當中佢哋會有好多表演咧，會影響我哋拍攝。譬如話係即係收唔到音啊，同埋無啦啦會有導賞團，係啦，有啲旅行團嚟啦咁樣樣咯。咁同埋係咯，喺無錫山頭嘅時候，原來以為喺山頭就應該冇人去表演啦，冇人騷擾啦，但係原來都可以有炮仗咯。O K 喎，呢一個係 O K，即係呢個係你，因為你第一次去啦，所以你嘅體驗係即係你覺得好得意啊，各樣嘢咁樣。係，但係就有壓力嘅，因為有一場戲我記得同阿展鵬我係比較即係幾重嗰個情緒要幾複雜化嘅。咁喺山頭嘅時候就變咗，其實個時間唔會好長啦，咁又凍啦，好凍。我仲記得我哋兩個啲手已經開始指地，咁但係當中嘅時候就成日都有炮仗聲，佢係不斷係間歇性係搏咁樣樣，咁我哋可能淨係喺一個卜中間抽一個短時間就要即刻拍，仲要中所有嘢中，仲要係即係會比較都有個難度咯。所以嗰陣時拍完呢一場，我翻去肚痛咗成晚咯。
好緊張，好緊張。係啊。 OK， 咁啊嗱，即係當然啦，即係喺拍戲方面啦，即係 Kelly 都算仲係一個嘅新人啦。即係兩位啦，經驗比佢豐富，你覺得佢嘅表現如何咧？其實我都係個新人嚟㗎，貝勒爺你講啦。既然打應新人咁，我講啦。其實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即係其實我好多時我做一個演員，我亦都當自己一個觀眾，亦都當自己係一個新人啦，真係嘅一個心態。咁我都想睇一啲新嘅嘢，同埋我都想可以有多啲化學作用嘅。咁其實觀眾好期待，喂，唔好套劇都係哇嗰啲 partner 啦，喂，又或者一年裏邊見你太多啦，可唔可以有啲新嘅衝擊啊？咁變咗佢哋喺張寶仔唔係演時裝演古裝嘅時候，觀眾應該未見過嘅。咁其實出嚟嘅感覺已經係好啦。即係我好多時我覺得，譬如揾一啲，譬如我而家拍緊，譬如《城寨英雄》咁樣，揾阿秋姐翻嚟係咪？其實揾秋姐翻嚟已經係一個卡士嚟㗎啦嘛。即係你唔好要求佢太多嘢，反而會冇咗嗰個味道喺度添。而子健同埋阿傅嘉莉咪就係咁咯。咁新人啊嘛，咁其實有一個進步嘅空間㗎嘛。咁如果佢出到嚟做得好純熟嘅話，可能你覺得啊好好喎，但係冇乜驚喜咯。咁而家今次就覺得好大驚喜咯。驚喜到佢好驚。唔係啊，我唔係驚，其實我自己都練緊另一樣嘢，係因為頭先都講咗，譬如可能有劉老師啊、昌哥、甚至佢哋喺度，個心會定啲。但係同佢哋合作咧，大家只要抌嘢出嚟嘅啫，唔係交流都會有，但係同子健同阿傅嘉莉咧係兩樣嘢嚟嘅。我哋要 teamwork 啲咯，即係希望我哋呢兩集戲要出到啲乜嘢 point，即係又或者我哋要俾到觀眾啲乜嘢，我哋要捉住邊幾場戲去表達某啲嘅情緒。咁覺得我自己都係鍛鍊緊呢樣嘢，其實對我幫助都好大嘅。但係不得不提一樣嘢，其實喺大陸咧，喺一 part 去拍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即係好欣賞阿展鵬，因為我哋一 part 咧，我哋要騎馬上去，咁啊只要正身跟住跑啦。哇！呢條友堅喎，展鵬嗰啲係哇隻馬可以自己唔使提身，跟住上去揮灑自如嘅馬。係啊，大家都係等咗呢個機會好耐，你都等咗呢個機會好耐㗎。我學咗幾堂啦。係啊，但係只不過條路就爛泥就危險啲啫嘛。諗住有得跑㗎啦，即係迎一迎佢先啦，係咪？點解知住上車？我仲要想陷阱喺度喎，即係協一協突然間，仲有一朝頭早又係唔知又係晨早熱，我哋自己熱身都未做，啲馬都可能啲熱身都未做啦。我仲要想講咧，佢哋喺度試咧，就咁係單腳，咪跑，跟住騎上馬咯。跳嗰場，即係勁型咁樣咯。你嗰場你要睇下嗰場邊場？你嗰場係啱啱黃太妹，即係啱啱啊！即阿昌哥又喺度嘅，嗰場我記得馬車嗰場咧。馬車咩？隻馬咪目前就屙尿嘅，即係太多場口，大家要睇啦。我自己都唔記得咗，原來有咁精彩。嗰場型啊，嗰場型。咁聽佢哋講咧，好似兩個嗰啲即係啱啱擁有第一次有架車到咗咧，要練佢先，即係嗰種感覺，見到好興奮，就要威一威型一型。其實唔單止係觀眾啦，我覺得，我諗演員都要攞嗰種感覺嘅，因為環境嘅感覺同埋個劇本俾到我哋賦予咗好多嘢，即係當你成日都用一個慣性嘅即係一個狀態去拍戲嘅時候，其實你都希望有啲嘢俾到你。咁今次呢套劇可以去咗咁多唔同嘅地方，有咁多馬俾你騎啦，好開心啊！騎馬更新喎，你諗下，好開心。四五隻更新，即係我哋有馬戲嘅時候，啲馬就跟住我哋，好正啊，好正，係啊，咁變咗你個出嚟個氣場個效果唔同嘅，又唔同啦，貝勒爺啊嘛，咁梗係要有啲氣勢喺度噶嘛，即係冇理由即係將軍但係自己行入去啦。係啊，啱嘅，打仗出去係咪先？嗱，但係嚟緊個劇情會係點樣呢個方向？可唔可以即係叫做講少少又唔講少少咁樣咧？即係呢個我覺得最難嘅就係，如果訪問你哋即係宣傳劇集嗰啲最難係呢個嚟啦，最盡力噶啦。咁啊，之前有睇張寶仔嘅都知，其實即係對住貝勒爺係嗰種有愛有恨啊，係咯，唔好恨嘅，真係完全係想佢有壓力，佢開心我開心，我係無私奉獻嘅。咁嚟緊嘅劇情就會其實就貝勒爺會遇上黃太妹啦。咁啊本身阿 Tony 張寶仔其實都同黃太妹已經開始緊一個戀情。咁變咗佢哋喺我一個外人喺睇住佢哋呢三角戀嗰種嘅有少少心裏邊嘅酸溜溜，但係都係想如果佢係開心，我都會祝福佢哋啦。偉大嗰啲啊，係啦。咁但係我
honestly 真人唔知啦。因為即係我覺得 Kelly 咪 OK 咯，因為點解？嗰個年代係三妻四妾噶嘛，即係你唔可以用我哋而家時代，你明白嗰陣時嘅女人都係㗎，你老公嫁一個嫁兩個冇所謂㗎喎，佢唔會話犯法嘅咩？係咪先？唔犯法㗎嘛。但係而家如果你擺咗而家嘅態度入去咧，喂唔得喎，嗱咁就演唔到古裝啦。其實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咧，要搞清楚，要調節先。其實一路拍嘅時候咧，我都展鵬喺我身邊都不斷俾意見，你要捉實你個角色，即係以前一個古代嘅夏蟬係可以，即係嗰種純真同嗰種奉獻係可以咁無私，同埋喺依家應該揾唔到噶啦嘛呢一種。咁啊，最後咧，咁我都要有啲劇透，就最後咧，其實我都會有個開心結果嘅。即係幾好啊！笑到咁開心，即係咩得米咁啊？入戲咯。子健咧，子健你點啊？你好似後邊都好刺激嘅喎。佢頭先講咗，唔係啊！你嗰度好緊要喎。我哋有個大反派李成昌、霍爾泰，好似同你係啊，同阿昌哥有一段好轟烈嘅咬牙切齒咁樣嘢會出現咯，係啦。為咗你咁個關子好大喎，你買係啦，留翻俾阿昌哥講啦。咁啊，展鵬你最尾你即係有個開心嘅結局啊嘛，即係頭先一來啦，會唔會？但係之前有冇啲酸溜溜嘅事情出現先？你都知啦，因為你置身喺個三角戀入邊啊嘛。會，其實我唔係Kelly 睇我哋係三角戀，但係我就唔覺得 Kelly 係有啲咩嘢，因為王爺嘛，王爺即係冇後宮3000都起碼後宮幾百啦，係咪先？唔係，我嘅三角戀係張寶仔同你同埋我妹妹。哦，係啊，我講緊呢個。sorry。咁其實我覺得黃太妹係一個好特別嘅，因為黃太妹佢係時裝啊嘛，正如我頭先所講，佢係用時裝即係現代人嘅思想嘅女性去到古代。咁對於我嚟講，我係中意一啲特別嘅嘢噶嘛，同埋一啲有智慧嘅嘢噶嘛。王爺係咁噶，係啊，同埋佢揸住本即係嗰本天書咧，佢知道晒我哋所有嘅歷史噶嘛。係啊。咁變咗，我覺得佢好聰明，智慧好好。咁我就慢慢對佢有咗感覺咯。咁但係其實因為佢大家都唔同嘅思想，咁我梗係揀翻即係配合我嘅人啦。咁我搞啲蠢嘅。喂，雖然我喺嗰個年代啫，但係我又好專一嘅，係又唔知點解咁專一嘅。王爺話點就點噶啦，你先係王道啊。係因為編劇寫得，所以講出嚟係好有型嘅，所以呢件事係啦。但係其實因為編劇寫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再唞一唞啦，轉頭翻嚟繼續有三位喺度啊。好啦，繼續翻到嚟咧，娛樂無窮。頭先咧，我哋喺即係休息時間啦嘛，講到其實喺拍張寶仔呢一套劇嗰度嘅時候咧，其實三位都由最初咧，佢哋話睇最初嗰幾集咧，大家都係瘦嘅，塊面係削嘅，OK，係啦，跟住咧整下可能咧後面嘅時候中段啦，我諗中段嘅時候咧，開始大家會 feel 到咧，佢哋漲翻一啲嘅咯。點解咧？即係食得真係住好食好。呢個係前期同後期製作嘅分別，即係有加工同埋冇加工嘅。早睡早起咯，我媽咪超開心咯。你媽咪超開心。係啊，見到我肥翻啲翻嚟，肥翻啲翻。但係喺即係譬如喺內地嗰度拍嘅時候咧，係咪真係頭先你哋講到真係好油膩好食好住啊？大部分嘢都係偏油，我諗北方人可能佢唔係可能凍啊，個地方凍，佢哋會選擇啲可能油膩啲同埋辣啲同埋鹹啲咧，同埋肉又多咧，火鍋多噶嘛，全部都邊爐。咁我哋上咗去大約一個月多啲啦，起碼都打咗10餐邊爐。有啊，仲要個喉嚨會爛㗎。哇！仲要係狂掃嗰隻嘅喎。但係點解你哋可以打邊爐？雖然就話叫肥咗少少，但係行出嚟都係肥咗少少啦。但係你哋都而家都係唔係咯？我呢啲係肥咯，翻咗嚟啦嘛。係你唔好用你個 standard 去到好邪惡㗎嘛！喺一個即係嗱，雖然做嘢環境好好靚啊，入邊啲建設啊設施所有嘢都好，但係你食嘢方面，你唔會餐哎呀打邊爐，跟住又諗做嘢，唔會好唔放心咁樣食得。但係子健都好健康㗎，你問下佢。朝頭早麥皮咯，我哋會跑步咯，有時間我哋會做 gym 咯，其實係仲做到啊，即係唔會話好攰嗰啲咁啊。其實我諗你嗰個性格入咗血㗎啦嘛，嗰一個習慣。同埋大陸會方便啲，即係大陸嗰個時間其實都幾 regular，即係一早可能一日一早，咁可能夜晚就有時間啦，或者朝頭早開完，中間有空檔嘅，咁我哋咪去做下運動啊，跑下步啊，咁聯誼下，咁呢啲感情就喺呢度即係儲翻嚟咯。即係通常一係做運動，一係就好多魔鬼。
因為大家聚埋一齊噶啦嘛，即係住喺嗰度，化妝喺嗰度，係咪瞓喺嗰度？咁跟住一嚟到，可能有啲人收咗工咧，就買咗啲嘢翻嚟咧，啲魔鬼就開始嚟，喂食啦食啦，一係就食，一係做運動。啲零食供應商啊出現咗，乜都有啊，煎餃又有，粥又有，生果又有，全部隊你食，擺晒喺服裝間。咁我想問下，邊個係即係最高嘅提供者咧？即係提供係啦，邊個係魔鬼咧？哇，好多生果我咯，係咯，生果嚟咯，山葱啦，山葱又會啦 ，Kelly 好多，其實個個都會抌啲嘢上嚟，真係飲料就都多啦，我帶好多飲料上去，係飲嘢啊 ，OK， 水果同飲料嘅供應商就係阿占平，但係好開心嘅一班人，即係聚埋一齊，因為平時喺公司咧，因為大家放完工之後都會自己翻屋企啦，咁但係喺出埠拍戲咧，聚埋一齊個感情真係好好多，一開心個人就食得多嘢。喺公司係咪冇同埋冇咁 regular 咧？會唔會係？即係有陣時可能要等啊，諸如此類，亦都會開場咗。聚唔埋一齊咯，即係除咗工作之外，其他時間好少聚得埋一齊。明白。因為尤其是會同埋啲 crew 咧，即係香港，哇！其實佢哋有時係早過我哋開工，遲過我哋收工。當我哋喺外地嘅時候，就會有機會請下佢哋食飯咁樣樣咯，所以都會變相係出街食飯多咗好多。平時我喺香港嘅時候，我係喺屋企食好會比較多嘅，咁先會可以 keep 到啊，係咪啊，教練？係啊，其實都係噶，因為你自己即係喺屋企食，你會起碼你會食得清啲啊，係啊，同埋容易揀啲選擇嚟。不過我覺得如果同 O 土出去打邊爐咧，係會食得放心啲，因為如果佢假設佢食嘢都癲嘅時候，我覺得係癲得起咯，因為佢都冇呢個束縛嘅時候咧，我覺得其他人有機會你同我試下。但係你要見翻喺個 gym room 嘅時候，佢嗰種癲先。係咯，我會唔睬佢絕交嘅，你應該會。即係如果要去做 gym 嘅時候就唔得啦嘛。係啊，喂，但係即係今次去到拍呢一個嘅劇時候，頭先都講到話咧，因為即係多咗時間去到聚啦。其實你哋真係自己私底下都變咗好嘅朋友。係啊，私底下其實我同阿 Kelly 就好得意，因為我同阿 Kelly 就係我太太都識佢嘅，其實之前已經識噶啦。咁但係咧又未相認嘅，係呢一套劇先至相認嘅，好好笑。即係我又未見過佢，佢又未見過我嘅，但係佢同我太太識嘅。係，跟住之後又問開，咦我太太定我太太個 friend 問 Kelly，你開緊咩？嚟緊會開張報仔，跟住我老公又係，跟住係中嗰段時間真係知原來同佢同阿布拉有咁多戲嘅。跟住嗰段時間先至識㗎，好好笑。咁我着數啲啊，因為咁樣樣咧，佢啲朋友就會咁自然你睇住 Kelly，即係都會去到拜託一下佢啊嘛，有時啲外景凳啊，有啲咩啊，好重啊。其實可能係調翻轉啊，可能其實話就話叫子健睇住 Kelly， 其實叫 Kelly 睇住子健啊嘛。應該嗰邊應該唔會啊，其實都 OK 嘅。佢嗱你自己講嘅就呢一句，冇事嘅，冇事嘅。夜晚我喺個房度瞓咗覺啊，所以其他我唔知啊。咁但係頭先咧，即係喺休息嘅時間，即係就算休息之前呢，即係阿展鵬已經話，其實今次套劇好啊，好在即係好多人都有好多好精彩嘅情節出現啦。而頭先即係阿展鵬亦都講話有一幕係即係兩兄弟兩個喺度，好似即係佢哋嗌交，但係就好似兩公婆嗌交，係幾得意噶，係嘛？係啊，因為嗰場戲，我覺得我同子健即係排完之後排咗一兩次，對完一兩次稿，我覺得好奇怪嗰場戲個感覺係可以好嘻嘻係嘛？好嘻嘻啊！即係點解好似男同女都做到嘅？係啦，好似兩公婆咁樣嘅。而咁如果我將呢樣嘢擺個條數擺落去嘅時候，可能會幾好喎。幾好笑啊！我而家就咁諗到。即係兩個男人，即係其實佢唔想分開嘅，即係唔想分開，但係去到發晦嘅時候咧就要分啦。嗱，呢個電視機係我嘅，呢張梳化係我嘅，呢張台我嘅，你唔好行過嚟啊！即係咁，但係呢啲男女先會做啊嘛。但係其實喺嗰個年代咧嘅男人咧個情義同埋嗰個情同埋嗰種愛應該係咁樣嘅，所以你好多時睇一啲古裝片咧，男人同男人好好打啲咧，都拖住手啊，惺惺相惜啊，一路行街啊，又或者成日擁抱啊，就係嗰種感覺。佢哋會將呢一種嘅情感咧，會帶去戲外都係咁嘅。講下究竟係點樣？我哋三個一齊，我係比較即係好似隔外咗咁樣咯。佢哋兩個係好似互相有好多火花 connection 出咗嚟，我就係外人咁。即係你同一對 couple 一齊出街咁噶。係啊，做電燈膽咁樣。因為我哋大家都姓陳咧，姓陳就比較啱 key 啲，同一個祖先係嘛？可能係，所以 friend 啲。即係而家變咗阿 Kelly 係似係一個電燈膽多啲啦。喂嗱，但係咧，即係除咗咧，即係呢一套劇之外啦，我知道其實今日咧，即係要多謝兩位先，因為我知道阿 Otto 同埋阿展鵬，其實尋晚拍到
應該咁講，今朝拍到4點幾先至收工，因為你開緊另外一套劇喎。係啊，城寨英雄啊，咁其實我已經打咗5日㗎啦，啊大打夜晚係啦，咁啊，但係梗係要做下宣傳啦，係咪先？又可以上節目講下嘢，因為張寶仔呢套劇其實我都冇今次都冇做過啲報紙同埋雜誌，因為真係冇時間，因為我而家拍緊巨輪，又拍緊城寨英雄，咁張寶仔要出街啦，咁啊嚟緊巨輪又要去呢個澳門啦，又要去日本啦，所以呢3個月裏邊可以做咗1年嘅嘢咁樣。OK， 咁啊，真係呢一個唔係人人可以。即係可以理解到嘅，即係你做咩口窒窒咁樣啫？你聽到佢哋個 schedule 你好驚啊嘛？你覺得好驚啦？即係你知成日有啲人成日以為自己，即係我成日以為自己好忙，但係其實呢啲你仲變態咯。嗰啲 schedule 係即係可能係朝頭早06去，跟住去到28咁樣啫，即係會有啲咁奇怪嘅嘢出現。會前日咪試過咯，前日咪試咗咯，唔係咁樣啊，係大打完，即係吊晒威也打完啦，跟住大約係4點零鐘係嘛，咁啊放工啦，凌晨咁 OK 啦，咁啊翻去洗個面沖個涼，跟住朝頭早6點鐘，跟住外景，咁早排即係前幾日啊，即係打風前啦，又好熱啦，係咪？咁啊一埋位又要打咯，咁啊打到12點零鐘，跟住就食個飯咯，係咪？咁跟住繼續入去廠度又打，即係其實唔使翻屋企噶咯，你屋企其實基本上嘢嘅啫嘛。呢個月其實我媽直頭只係。有時早餐擺咗度我都食唔到，我隻狗有啲對望住我有啲生疏啦，我叫佢埋嚟，佢有啲懷疑喎，你明唔明？係咪你嚟打啊？係咯，跟住我喂唔好咁啦，好唔好啊？你俾翻啲愛我啊，包包。我同你，即係我頭先見到你嘅手指啊，即係依家都包住咗。唔係，尋日因為同阿展鵬拍城寨咁啊。我有個特別嘅角色啦，咁嘅手指又要玩少少嘢嘅，但係尋日就走嘅時候就唔記得咗，嗱佢唔記得咗，佢用 AA 膠嚟黐喎，咁啊真係水洗都唔清嘅。即係你而家點樣都叫唔翻佢出嚟。唔係轉頭佢哋有啲溶解液俾我嘅，尋日冇 book 到，咁即係其實就問。而家啊 Otto 係 gel 夾嚟啊，你講，即係啲女士們會易理解啲。我哋陣間可以影一影佢嘅手俾大家睇啊，係啦，即係一個大大隻隻嘅男人，突然間好似 gel 夾咁。都幾好笑，多數都係咁嘅，其實係嘅，明嘅，但係都幾啱你喎，覺得望下又，我哋就呢條路，我 keep 呢個啦。佢哋兩個又嚟啦，我哋又做咗電燈膽啊！即係我哋依家現場咁多嘅電燈膽喺度。咁 Kelly 嗰個即係工作安排，好似即係你都係拍緊一個嘅新劇喎。嚟緊嘅時候應該新年嘅時候會上。其實今年係我 Kelly 一個好大嘅轉變，就好開心可以入到TVB 大家庭啦，可以有展鵬啦，就志健一齊去做嘢，咁就嚟緊，亦都一個好大嘅嘗試，亦都係我覺得係今年另外一份好大嘅禮物啦。咁啊拍阿添哥李添勝嘅一部賀歲劇，咁啊財神駕到，咁就係一個香港60年代嘅一個即係啲民間嘅故事，咁就係喜劇嚟嘅，咁亦都係一個嘗試，希望可以亦都有阿長哥啦、黎耀祥啦、有炮哥啦，亦都有一個新人可以一齊會希望有一啲新嘅火花咯。咁所以咧，即係嚟緊嘅時候啊，我相信繼續咧，除咗我哋依家睇張寶仔之外啦，繼續咧都會 keep 住見到佢哋咧幾位噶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哋聽一聽歌先，因為轉頭翻嚟咧就要去到問問題，然之後咧請我哋嘅聽眾啦打電話上嚟咧去到答問題同埋攞禮物喎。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問問題啦，不如請阿 Kelly 同我哋問問題啦，因為我哋要請我哋嘅聽眾打電話上嚟1834997，1834997，Bingo 有啲咩禮物咧？嗱，今日咧我哋送大禮嘅禮物咧就非常之豐富嘅，咁啊就包括有呢一個嘅排酸消痛寶啊，咁啊俾你補身啊吓，可唔可以打上嚟啊？可以嘅，但係我會選擇唔聽你嘅電話。OK， 好啦，Kelly，請你幫我哋問一問問題啦。咁我喺張寶仔嘅劇中，我嘅角色個名係咩咧？哦 ，OK，佢嘅角色係乜嘢咧？1834997打上嚟答啱，其實已經係爆咗線。係啦，咁樣就有機會得到呢份禮物啦。日日送大禮。好啦，我哋咧要聽一聽咧呢一位嘅聽眾電話啦。開心家天下，你好，阿詩。係你好啊，你好，你好。Hello， 阿詩你好。Hello， 阿詩你好。多謝你打電話嚟。係啦，咁我哋請阿 Kelly 再問多次條問題啊。好，喺張寶仔嘅劇中，我嘅角色係咩名呢？係叫夏蟬。夏蟬係啱嘅。送一份禮物俾你，多謝你，請你繼續支持張寶仔啦吧。多謝晒。